試個 counter 先。似 Terry 啊！哇！好嚟，好啦，大家冷靜啲先，冷靜啲先。AB12冷靜啲，我哋而家咧又就我哋俾啲幻想力，我哋又上咗旅遊班啦。咁我哋大家都係 fresh grad 嘅喎，大家未畢業啦，想轉職啦，想揾份工。咁我哋咧就去喺 Airside，跟住我哋就落咗車啦，得唔得？係啊 ，Airside 啊，真係 Airside 啊，啱啊，係咪先？靚啊嘛。好，咁啊，所以大家投入角色啦。好，歡迎大家出席我哋保誠保險嘅事業講座。今日為我哋分享咧 Christina， 俾掌聲先。好，我哋開始講，我哋就俾開始計時。大家好，我想問你哋食咗飯未㗎？食咗。食飽未㗎？食飽。非常好。你哋今日嚟到呢一度咧，我哋嘅保誠嘅事業講座咧，你會唔會對自己嘅事業都有啲要求咧？有。非常好。咁我咧而家咧開始咧就同你哋想問一個問題。咦？你理想嘅工作係點樣㗎？可唔可以俾3位同朋友俾個答案我？開心非常好，自由非常好，揾到錢，容易升職。我睇下先嚇，呢度幫唔幫到你先？咦，有喎，自主中咗，金錢揾到錢中咗，身心健康。咦，我哋唔會好唔開心啊，越做越開心啊！我睇完呢個，係啦，持續發展即係我哋係有得點啊？我哋係有得即係繼續做落去㗎，唔會話做下下個禮拜你唔使翻工啦咁樣。好啦，咁另外呢一個啦，係啦，晉升機會使唔使等人哋退休先到你份啊？唔使喎。好，跟住咧就講，喂，乖，好平衡家庭，可唔可以咧做到咧就係，咦，媽媽我有個即係有個運動日啊，想邀請媽咪去同我一齊跑㗎。你估你要點答個仔咧？得㗎 ，OK。邊日我 mark 低佢，認唔認？好，咁另外咧就係講緊工作意義，份工有冇意義咧？係咪幫唔幫到人？又或者你做得開唔開心？再加埋我最中意嘅就係成就感。有成就我先繼續有即係想繼續落去㗎嘛。好，咁我哋再睇咯喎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講緊，咦，原來咧喺咁多個行業當中咧，究竟保險行業係咪都係你理想嘅工作咧？睇下，原來咧我哋睇下呢一個就係原來咁多個行業當中，金融同保險咧，佢嘅中位數咧係最高嘅。38,400係只係中位數啫，不如我哋睇下其他製造業2萬，咦，其實真係供樓都唔夠喎，但係我哋呢個可以創造無限可能。至於佢嘅收益指數方面咧，如果係睇翻我哋以前咧喺一個疫情期間 Covid 嘅期間，睇下原來咧旅遊業、電信業其他都係好大影響。唯獨咧保險業咧仍然係高企嘅。好，至於呢個行業係點樣咧？原來仍然好多嘅缺口啊，見到嘛？6.9萬億嘅缺口。另外就係人均原來都爭，每人都爭190萬機會嚟啦。如果有個人真係家庭支柱，萬一呢190萬，佢哋點揾翻嚟？但係我哋可以做咩？我哋只要見佢，佢就會知道原來呢個缺口，佢可以透過保險可以幫佢處理得到。好，至於我哋公司又如何呢？公司實力又如何？原來我哋都要揾公司，邊一間公司係啱你呢？不如我哋睇下保誠保險。哎呀，教練幫你，到啦。係，咁咧就原來呢個公司咧就係有1800萬戶嘅，
嘅人嘅客戶喺度。另外咧，我哋有全球4大交易所都係上市，仲有咧就係亞洲同埋非洲區都係我哋遍佈全球嘅客戶。另外我哋嘅信貸評級咧係有 A， 即係同匯豐嘅信貸評級係差唔多嘅。仲有就係公司咧就係、我有試下指示，係啦，咁咧就係我哋已經有176年歷史啦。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咧就係我哋嗰個叫做14.1%我哋嘅增長嘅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實力。另外咧就係130萬戶嘅人係我哋嘅客戶，大約咧就係6個當中有一個就係寶城嘅客戶。好，至於公司點解公司咁受歡迎咧？我哋睇下快咩快咧？佢理賠嘅速度快。如果齊晒所有嘅文件嘅時候，大約3-4日到就應該係會攞到。好，另外咧就係 claim 咧，大約係96.5% 係可以做到，甚至乎咧1分鐘可以處理一個理賠。另外咧就係可以受到推薦，因為佢哋滿意啊，所以咧佢哋就會92%嘅人滿意，甚至乎超過80%嘅人咧係會推薦我哋公司嘅。好，至於公司多元化，我哋咧人壽啦、保險啦，其實投資啦、一般保險、強積金都會係我哋嘅範圍之內，同埋公司亦都係數碼化，只要你揸住個手機，你都可以揾到你自己嘅保單。好，至於呢個咧就係三大發鈔銀行有2間咧都係同我哋合作嘅，包括渣打同我哋有人壽保險嘅業務啦，另外咧就係中國銀行有強積金。好，同埋咧公司都會有一啲嘅 marketing 啦，會令到大家咧都會間中咧我哋就會有呢個贊助呢一個叫做演唱會。好，至於公司亦都係一個好人性化嘅，佢哋都會係做到一個咧喺和睦家喺深圳嘅地方有直付服務啦，同埋咧就甚至乎癌症治療咧都已經去到一個跨境轉介嘅服務。好，至於咧喺事業發展方面，我哋有兩條渠道。第一條渠道咧就係自己做生意，第二條渠道咧就係請人。我哋當然係鼓勵你，積極鼓勵你係請人啦，因為請人嘅時候，你嘅收入係無限大㗎。好，至於咧公司嘅培訓方面，幫唔幫到你咧？佢係有2個嘅，一個咧就係屬於新嘅 agent， 佢咧就喺6個月嘅時間咧，佢會有一啲財務計劃啦，甚至乎咧，佢哋會係有6個月裡面咧，都會有一個 training， 務求你哋嘅快速成長，快速可以起步。另外咧就係講緊領袖發展，我哋講一大 team 同埋一啲比較 senior， 甚至乎管理嘅人才，係幫助佢哋嚟到去做一個好好嘅事業發展。好，至於我哋公司叫 Aegis 啦，咁咧我哋咧就係、我哋嘅阿頭就係唔係阿 Shan 隔離嗰位，佢已經做咗40年啦。阿 Shan 咧大家都識㗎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好啦，至於佢咧其實係其中一個寶城七子嚟嘅。咁佢咧就係開方係一個 founder， 佢喺寶城咧已經係好耐嘅一個嘅，即係一個好資深嘅分子啦。甚至乎咧，佢對寶城同埋我哋後面嘅好多同事咧，其實都超過20-30年係閒閒地。所以咧，好多同事都係愛寶城愛到入晒血嘅。好，至於我哋嘅團隊，我哋嘅團隊咧，裡面咧都有專業嘅人士，佢有心理學嘅碩士啦，同埋會計師。至於咧，我哋當中咧有啲人都比較似樣嘅，有邊位咧？有我同阿妹啦，一頭一尾啦，同埋咧有啲係兩夫婦啦，亦都有啲係即係兩姊妹啦，甚至乎有啲後期入嚟嘅係兩母女啦，都係入嚟。同埋咧，我哋好似家庭式咁樣嘅，即係我哋係好開心，同埋咧，我哋經常咧都走去邊個屋企食飯嘅，咁樣咧就係佢哋自己煮嘅，因為佢哋係中意整啲慢煮牛扒、慢煮即係甚至乎叉燒啊，即係佢哋咩都識整嘅，所以我哋係好成日都係等食飯嘅。好，至於咧我哋自己團隊係點咧？我哋自己團隊就係講緊
Kelvin 啦，Kelvin 佢係一個MDRT 啦。咁其實佢係一個心理學家，佢專做咧就係企業保險嘅投資。Carrie 咧，佢係做公職人員，佢本身以前係公職人員，佢專做退休策劃。婷婷咧，佢係做呢一個佢本身係一個受養人，係嫁嚟香港嘅。跟住咧，佢係國內資產配置，佢係專做呢一個。另外咧就係 Carrie 咧，Carrie 本身係個畢業生，同埋佢專做保障同埋儲蓄。呢幾個同樣都係以前係未做過保險嘅。係入嚟嘅時候就係入咗嚟我哋團隊，跟住佢哋就繼續喺度做，越做就越好。所以咧，我哋嘅團隊絕對有能力去令你哋成為 MDRT。好，至於我哋團隊活動啦，呢啲就去玩去食啦，咁呢個實會係最開心嘅嘢，1年2次左右啦。好，至於我自己啦，就介紹翻自己。我自己咧就係喺律師樓做樓契文員嘅。咁另外咧就係當年嘅收費好開心嘅，就係一張單係收3萬蚊，之後係收5000蚊全包。你諗到我哋嘅地位由好高，每年去旅行，直至到人哋會覺得你只係一個即係其中一個 supporting staff， 嗰個嘅地位爭好遠。跟住咧，當我真係去進修法律行政員嘅時候，我真係夜晚黑去，嗰陣時帶住肚去上堂。不過公司都話你使乜讀書啊？我邊個叫你讀書？跟住咧，令到我會覺得，咦，原來終於都發現到經驗同價值係原來唔對等嘅。與其咧被動咁被人嚟到去即係去接受呢一個命運，不如我主動嚟到去創造我自己嘅奇蹟。好，至於我咧就03年加入保險嘅保誠嘅，咁我係百萬圓桌會啦。咁另外咧就係亞太區嘅壽險大獎，百萬圓桌會咧大約咧1年係大約係揾40幾萬啦。咁如果你連續3年就大約係100萬嘅年薪嘅，係啦。咁啊龍獎啦，即係呢啲都係國際獎。咁呢啲都係優質顧問大獎啦，同埋神經語言學執行師。其實我都好中意學嘢㗎。好，至於公司嘅獎項，去旅行啦、毅力會啦、總理會，呢啲都係公司裡面嘅獎項。其實我最中意咧就係新人獎，因為03年嘅時候，我當年只係得4個月時間去追24隻 net case、rider、GI 乜都冇。咁所以咧嗰年咧真係做到我哋咧真係瞓唔著，不過好開心，因為呢一個係可以一生人只可以做一次。好，至於我嘅客戶咧就係講緊，咦，見唔見到中間呢一張朦朦地嘅？呢個咧其實係我嘅，呢個係呢個係我嚟嘅，呢個係我嘅學生，而家成為咗我嘅客戶。至於呢個咧係我嘅導師，而家佢都成為咗我嘅客戶，佢而家係老師嚟嘅。呢個係一個律師嚟嘅，係政府律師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想講乜嘢咧？就係其實客戶做到都有，喺你身邊。所以咧，只要你發掘嘅時候，每一個都係你客戶。好，至於我家人啦，嗱，我家人咧就我同樣啦，都可以同佢哋去玩啦，同埋咧最主要咧就係可以同佢哋學校有啲乜嘢嘅即係譬如見家長啊，甚至乎咧係要去一啲嘅活動咧，我係可以出席。我只要安排好時間就可以㗎啦。好，至於我爸爸媽媽啦，上次咧啱啱同佢去完台灣旅行，佢好開心啊，因為咧爸爸媽媽佢哋都係第一次着呢啲禮服去影相，我諗佢都畢生難忘。爸爸其實已經係2次 cancer， 不過咧因為佢仍然都好堅毅，所以我都覺得我都同樣做女嘅，同樣都要好似佢咁堅毅。好，呢個阿妹啦，唔知你哋認唔認得邊個係我咧？邊個係我咧？其實單邊一邊嗰個係我，係啦，即係總之都係偏埋一邊嘅。好，係啦，呢個係我嚟嘅，即係呢邊呢個我嚟嘅，單邊呢個。
係啦。咁我咧點解要介紹佢咧？因為我同佢一齊做嘢㗎。咁同埋咧就係佢係入咗我嘅團隊㗎。仲有就係我哋組織咗一個叫做 Facebook 咧，佢裏面寫住保險媽媽，媽係孖生個媽。係啦，另外教會侍奉啦，我教會咧喺兒童事工服務超過30年，咁所以頭先嗰個小朋友咧係其中一個學生，所以咧所以就見到嗱，譬如我都好中意去學嘢，同埋咧其實我陀住3個小朋友嘅時候咧，我都係讀緊書，所以咧我係即係讀書係唔會就不分時間係啦，咁嚟緊咧就係即係我都有好多侍奉啦。咁所以咧係一個即係中意貢獻嘅人，多謝你哋啊！好，跟住咧再講啦。既然呢一個行業係咁好嘅時候，另外我都想講，我哋嘅團隊主要係做香港生意。另外咧頭先所講啦，國內嘅生意啦，甚至乎其他，我哋都會可以幫到你。仲有咧。我哋嘅同事基本上每一個行喺你都超過15年以上，所以咧總之你一發問嘅時候咧，佢哋個個都會答你，同埋咧你會好安心喺呢度裏面，因為我哋好似家人咁。咁啊好啦，我又想講，今日命運係可以由你自己改寫，你可以讓你自己活得更精彩、更有意義嘛。好，至於咧。有一個詩送俾你嘅，好，主恩同行互周全，加入保險見豐盛，530起戶家園，你只要起步嘅時間就係530蚊，就可以與我哋同行一齊嚟到去見證。我哋除咗有個地上面嘅保障之外，亦都可以將天上面嘅保障嚟到去同佢哋分享。多謝各位。做咩咁有反應啊？阿 Long 同埋 Sophia 做咩事？係啊，冇講到後排啊，其實530俾錢咋，冇話考試啊，係啊，你捐俾佢，佢就會請你考試㗎啦，係啊，高手啊呢個係高手啊，係啊，好勁啊！好正啊！我覺得好有幻想啊！好嚟啦，冇錯，好正啊！好嚟，好啦，咁啊Christina 你錄音號碼機亦都可以同時間連埋我猜低重點，好唔好？我哋將支咪俾我哋 G 組嘅美女先啦，好嘛？姊妹，俾個咪，可以攞翻嗰個咪都可以。好，姊妹。我聽完咧，我就覺得好想同你做朋友啊，嗰種感覺，因為我覺得你好溫暖，同埋你嘅團隊好好玩嘅，我都中意食嘢嘅，所以我會中意同你做朋友。跟住我覺得你嘅團隊咧就印象唔係好深啊，公司係可以嘅，團隊係有再加多少少介紹，即係你點樣培訓下邊嗰啲人咧，同事咧，嗰啲就冇太多人咯。係啦，咁最後都係咁樣。其實你寫首詩咧有4句嘅，呢度得3句，所以佢唔會再加一句。拆字嗰啲詩係有4句嘅，再加一句好啲。跟住咧，最後冇講有考試啲，我好似有啲去教堂嗰種感覺。係好中意你嘅，好中意同你做朋友，大家一齊食嘢啊！好，俾掌聲，俾掌聲。好，跟住我哋 A 組。我係 A 組嘅 Winnie。首先我覺得 Christina 把聲好好，好入咪，聽落去好舒服。同埋我覺得你介紹公司同埋即係揾理想職業嗰度咧，我覺得 OK 嘅，好好嘅。咁但係個 PowerPoint 咧，我就覺得唔夠靚，唔襯你把聲。真係要靚啲，同埋頭先有一樣嘢，我覺得有少少奇怪嘅就係你介紹你哋個掌台人，我淨係聽到寶城七子啊，但係佢咩名啦？佢點？我完全唔知道。我想問佢咁即係邊個啊？
係咁，所以變咗咧，我覺得呢度可能你真係要做翻少少介紹。咁你哋究竟個 founder，你哋個家族係點咧？頭先Monica 都講個團隊，你點帶佢哋嗰啲人咧？其實冇提過。咁所以變咗，同埋一樣嘢就係、雖然我都好中意食嘢，不過反而我覺得你好講到好家庭式個團隊咧，我覺得有陣時有啲同事可能會有啲驚啊，即係太過家庭式咁咪真係好即係唔夠 professional 咯個感覺，所以我呢度有少少注意咯。Thank you。好，唔該俾你。好，跟住司總。唔該 Steven 哥，好忍住，好知道。咁把聲好甜嘅，即係好溫柔嘅。咁同埋我其實頭嗰幾包我以為係過年啊，我想問你攞利是，即係好紅啦，即係個感覺係好似利是 feel 咁，好似過年新年咁好開心嘅嗰個感覺。咁同埋就都係阿 Winnie 姐講，我其實都唔知你做咗台人叫咩名，即係佢我都聽唔到咁樣。咁同埋就我都唔知個團隊嘅定位係咩咯。咁我知道係好有愛咯。咁係咪想打救我咧？咁樣咁我都覺得係嘅。咁即係同埋即係嗰個時間又冇啦。咁坦白講，我係唔合格嘅。即係如果你問我呢個 FAB 係唔合格嘅咁樣，係多謝。唔係，起碼佢都有慧根，知道係打救佢。即係你都知道你係需要被打救嘅，咁都係啦，俾530就可以。你自己掃個曲啦，係啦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到教練，好嗎？教練，唔該。Hello， 係，我係教練 Luffy。先啊，好溫柔啊把聲，開場係開場幾好嘅，好有互動啦。咁啊中咗嗰下咧，好似真係中獎咁樣，即係大家係覺得咦好得意喎咁樣，即係個開場係幾好嘅。咁但係咧你要諗下，我哋呢個係事業分享啦。咁有啲連貫位，因為你每一個 PowerPoint 之前你都講好，即係每一張你都有好字。咁跟住好咁樣啦，咁好似你係想讀晒所有嘢就完啦。咁關我去揾一個事業咩事咧？係咪？即係你每一樣嘢，譬如我冇你冇預告到究竟我會嚟緊會聽啲乜嘢，跟住好似 show 咗出嚟我就講完，我見到呢啲嘢我講完就算啦。咁但係個連貫位喺邊一度咧？係咪上文下理嘅連接，突然間整咗張相你係劉啟文員，跟住之後下一版先係叫 Christina Lee 咁樣，即係你明唔明？即係好似好奇怪咁樣啊！嗰個連貫性。咁同埋個 slide 咧要留意一下咧，真係唔精美嘅，同埋有啲字太細，你係想我睇到定唔睇到？因為其實個 mon 咁大，我都睇唔到。咁如果佢嗰個人喺你個 iPad 度，基本上係老花都睇唔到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所以你睇下，其實你設計你想啲人係睇到你啲字啊，定係你想佢睇唔到咧？即係要點樣咧？要諗下。咁同埋咧，有時有啲譬如咩直付嗰啲，其實即係你好似叫我買單咁，其實關我揾事業咩事咧？原來你係想講，寶城係一間好好嘅公司嚟嘅，喺買單方面咧，其實咧都好容易去同啲客去講咁樣，即係但係冇講呢啲嘢，突然間就我哋有直付啊嘛，咁我唔係諗住買單啊嘛，即係咪？我嚟揾事業噶嘛，咁同埋即係有家庭式咧，我有啲煎魚蛋坐喺度嗰啲 feel 啊，即係煎魚蛋家庭式即係好即係嗱，如果我係一個畢業生，我係一畢業，我想揾我嘅事業咧，我一聽到家庭式咧，我就覺得我有啲卻步，同埋加埋咧好全福音 feel。咁究竟其實你係想踢我入教會啊，定係你係想真係 recruitment 咧？你明唔明？即係呢樣嘢係好因為你唔係淨係一兩個人啊嘛，你係發展你嘅事業啊嘛。咁所以一陣阿 Manson 應該會補充下嘅，即係如果喺宗教嘅層面喺個 FAB 度係啦，同埋好多 jargon， 即係你 MDRT 咧，你係講完之後你先解釋咩叫 MDRT， 係啦，咁係唔明，跟住咧臨尾呢個好似係捐款咁樣。咁係啦，咁最後你嘅時間咧係16分19秒，係用唔晒你所有嘅嘢嘅，即係用唔晒個時間，係啦，咁所以係要有待改善嘅，係啦。非常識㗎，好啊。
好，第一樣嘢咧就人設係美麗嘅，係啦。咁靚咧就係生出嚟嘅，咁美麗咧就係經營出嚟嘅。咁所以咧生咗3個寶寶嚟講咧係美麗㗎啦。可靠嘅。一個開始咧，用嗰個理想咧，大家個夢想係點啦，跟住俾個價格咧，我覺得呢個幾有趣嘅，亦都有個中獎嘅感覺喺度。呢個有一個提起我俾530蚊嗰個誘因喺度嘅嚇，唔等於係最尾嗰度做得好啊。不過我嘅意思個開始嗰度做得幾好嘅。好啦，公司1800萬個客啦，咁即係好似好勁咁樣啦，咁但係只係好似好勁啫。亦都係一樣嘅，頭先都講咗，你只係陳述咗一件事情，就係叫做保成。好多嘢我想講俾你聽，其實係咁啫。咁我想你咧，起碼揾2個你自身覺得呢樣嘢係你發展嘅原因。咁所以咧就講翻2個係 FAB。我成日都咁講啦 ，feature 係咩啊？今日或之前係啦。A 係咩啊？獨特性今日或之後得唔得？咁咧喺保成嚟講，我 Christina 覺得好正，而我好想話俾你聽嘅。你揾多2樣得唔得？聽得到啊，係咪啊？好，第2啦，區冇錯啦。七子嚇，我就知係咩嚟啫。其實咧，我係一個新人咧，係唔知乜嘢七子嘅，得唔得啊？咁當然 AB12忍唔住玩下嘢啦，係咪阿 Shan 咁當然你應該係講我哋有7個團隊喺40年經營嘅，我哋其中之一個，你應該咁樣形容嘅，得唔得？咁我哋老闆叫乜嘢名？係啦，好啦嗱，所以我咧只能夠夾硬俾一個 tick 你啫，爭我2個。咁你究竟你個區域係做啲乜嘅？個 focus 係啲乜？呢40年嘅經營變成啲乜嘢嘢？有啲乜嘢嘢係你哋做得好嘅？有啲乜嘢係你哋強項？冇講過，得唔得？而家究竟係做乜嘢嘅定位？做 MCV 做 MCV 啊，做危疾做醫療做 GI 做強積金，消療都講嘢啦。咁所以咧就爭我2個，好啦，自己好多時間去照顧到屋企人啦，無論係你嘅父母，無論你嘅小朋友，無論係家長會見家長活動呢個俾我剔你，好有即係生活嘅覺得正常一份工都唔會有噶啦。亦都可以做到好多嘢，包括侍奉，包括咗你嘅即係讀書你有講到。咁欠一個最大嗰個欠就係究竟你做成點，得唔得？喺我做咗呢個22年嘅工作裏邊，如果我繼續做以前嘅樓契文員今日我應該係有乜嘢嘅返工時間，乜嘢嘅福利，乜嘢嘅發展，有啲乜嘢嘅收穫我同我今日嘅生命有啲乜嘢分別？聽得明？好所以欠我1，起碼但係個1係最大嗰個1。Closing 咧就我哋主要做香港生意啦，係啦呢個味道咧都係太過濃烈嘅，得唔得？我哋咧可以有，我諗大家都係嘅，我哋有信仰係可以，但係我諗你應該係講緊，因為呢個工作令到我有時間擺喺我嘅信仰上面去貢獻，係呢個位嘅啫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多咗嘅絕對冇即係絕對冇即係得失嘅懸念啦我哋以前有個 MP 同學咧擺咗個觀音娘娘出嚟嘅，仲坐住獅子，係當娜姐個筆啲嚟，我即刻話佢，我話你咁侮辱咗個觀音娘娘添，即係你冇擺耶穌基督出嚟添咯，係嘛？但係 over 咗，得唔得 over 咗？你應該係將個位擺喺我有能力、時間同能力去擺喺我信仰侍奉嗰度，聽得明？咁所以咧呢個7個字嘅7言絕詩係咪叫做係嘛？就都誇得滯㗎啦，即係去到呢個位都去到主恩同行都誇張得滯嘅，得唔得？即係冇咩信仰嘅同學仔就會諗你係咪想邀請我入你嘅信仰？如果個信仰同你唔一樣嘅就即刻走㗎啦，得唔得？咁即係你好緊絕，淨係可以即係收到啲同你一樣信仰嘅人咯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呢個要留意。Closing位咧，我覺得要講俾我聽咧，我點樣可以跟你咧都能夠做得到？你係點樣做嘅？冇咩人唔中意你嘅即係冇咩人特別唔中意你。咁但係咧，你要有你個定位，可能係媽媽，可能係2-3個小朋友，可能係即係好錫屋企人。
咁啊 Eric 個定位咧就 Eric 係咪啊？喺度。Eric 個定位咧就冇咩人特別唔中意你，不過冇咩人特別會欣賞你，得唔得？而家呢個定位，我揾唔到一個定位，所以可能要食肥啲，可能要即係老啲，可能要講嘅嘢係唔係咁可愛嘅，留下鬚咯，係啊，肥啲咯，殘啲咯，左右有啲白頭髮咯，係啦，染佢咯，係啊，都冇辦法啦，太年輕化。37歲 keep 得好咯，係啊。好，繼續講翻 Christina 嗰度嗱，所以整體咧 ，Tommy 又講咗句話俾你唔合格啦，我幾衰啊，係啦，好衰嘅，我覺得佢係啦。咁嗱，我覺得咧咁樣嚇，我覺得咧你將我哋你想表達嘅嘢咧分翻開4格啊，同 Eric 都係。我哋清晰啲，我哋因為你哋兩個都比較跳脱啲嘅，即係其實個內裏邊唔係外表跳脱，係裏邊咧都幾藝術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分開啲。而家我同你講公司，我寶城係咁嘅，聽得明啊？即係用個框架框住自己。而家我同你講我哋嘅團隊，咁啊寶城咧40年之前咧有7個團隊，我哋其中之一。咁我哋咧主要做啲乜？我哋而家做咗啲乜？聽唔聽明啊？唔係，但係嗰啲乜咧俾你發揮空間，好冇？第三，我同你講下我自己，我係3個小朋友嘅媽媽，我有30年咧都侍奉喺我教會嗰度嘅。咁以前咧我工作係咁，如果我而家冇轉行咧，我工作應該係咁。咁我呢22年咧係點做到嘅？最尾咧，我想同你分享，如果你加入我團隊，我點幫到你？聽得明？第一樣嘢我話俾你聽，我係點樣做？我第一張單係點做嘅？係點做到嘅？如果你一入嚟，我會點幫到你？我預計咧幾耐會帶到你去邊？聽得明？Eric 都可以參考下嚇，即係將咧你自己想表達嘅嘢咧規範化本身唔係好有攻擊性嘅人咧，令到較為有攻擊性，跟唔跟到啊？係啦，因為你哋講嘢都唔係好尖酸刻薄，亦都唔係好鋭利。咁我想聽嗰個 FAB 咧。難啲打中咗我呢個目標，係啦。頭先兩樣嘢都係認真啦，你哋兩個冇咩特別人唔中意你，但係啱啱而家現在呢個 flow 咧，冇咩人會覺得哇正喎，我要跟呢個女人喎，喂正我要跟呢個男仔喎，咁就係聽完之後就幾好咯，我翻去諗下咯。跟住如果係偏正面嘅，我就上網揾下或者揾下 friend 啦。哇，嗰個寶城好似幾好喎，揾下 friend 先。係啦，個 AIL 好似幾好喎，揾下咪 bank 卡咪有個叫路飛啊咁，你益咗佢。個希廉幾靚喎咁啊，咁無謂係咁啦，係嘛？我哋做 FAB 做個原則就係我哋傾唔到都唔想去入行啦，係嘛？梗係啦，呢個態度健康啦。今日第2週末我話講呢啲嘢㗎啦，冇睇攻心計啊！下次播段片俾你睇下得唔得？得唔到嘅冇人可以得到。梗係咁樣啦，大佬啊，得唔得？好嘛？咁所以有呢個態度咯，有呢個態度，好嘛？好咁我哋改咗之後，我哋仲有成7-8個禮拜啦。咁我哋喺小組嗰度咧，再去做練習，好？俾掌聲啊，Christina同埋靚美麗，冇錯，美麗。